大家好，我係香港置業拎 Lam。咁今日為大家介紹另一個會德豐嘅樓盤Oasis啟德，屬於兩房開放式廚房嘅單位，實用面積485尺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去睇下。馬上入嚟睇睇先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呢個位咧，玄關位就可以做翻一個鞋櫃啦。咁而呢一邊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啊，發展商都好細心㗎喎。咁啊，都做咗咧呢一個配置咧，咁變咗咧你拉落嚟咧就可以放到好多嘢，再擺翻上去都得啦。我哋嚟睇下個景觀先啦。咁我哋嚟睇下個景觀先啦。呢邊嘅景觀咧都好豐富嘅。咁啊，首先咧你會見到兩個Sogo 啦，雙子 Sogo 啦。咁另外隔離咧就係天璽天。咁你亦都會望到咧佢嘅基座商場啦，同埋你會望到咧泳池啦，望到會所嘅部分嘅。咁而另外咧，我哋對面咧就係正 Airside 啦，就係我哋啟德嘅地標啦。咁所以景觀非常豐富嘅，同埋佢一大賣點咧就係可以望晒成個啟德嘅車站廣場啊！真係由 Sogo 啦去到尾，成個車站廣場都望晒啊！咁你睇翻啦，客廳個位咧都好闊落嘅。咁咧發展商咧兩邊咧都配備咗咧插蘇嘅，咁啊變咗你可以自由嘅選擇，你想邊邊就邊邊啦。睇下浴室呢一邊先啦，咁啊發展商咧都配備咗浴室寶啦，咁啊非常之乾淨嘅，好企理呢個單位。咁我哋嚟睇埋個細房啦，咁啊會德豐用咗落地玻璃成幅啦，咁啊所以咧嗰個景觀啊、光線啊都可以入到嚟屋裏面啦，同埋咧佢好方正，咁啊容易擺放家私。咁入到嚟呢個就係主人房啦，咁啊都非常寬闊嘅。咁可以三邊落床，再擺衣櫃都得。咁咧呢一度咧都係咧廳房同向嘅，咁啊所以主人房咧都係同客廳一樣咧，擁有一個咁靚嘅景觀。屋苑咧都非常方便嘅，步行去地鐵站咧都只需要2-3分鐘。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聯絡我了解更多。下次見，拜拜。